光眼患者復發咧，代表個眼壓可能係有升高嘅跡象。咁通常眼壓高咧，我哋會有頭痛啦，或者作嘔啊、作悶啊、眼睛覺得脹痛啊呢啲感覺。咁有時亦都會睇嘢會有少少朦啊咁。咁如果有呢啲症狀咧，都要即刻去睇醫生。咁有啲慢性嘅青光眼患者咧，其實就算個眼壓高，都未必有好明顯嘅症狀嘅。咁所以都係建議定期去眼科醫生嗰度追蹤個病情。要控制好青光眼咧，日常瞓覺嘅姿勢都好重要嘅。有研究顯示，如果夜晚瞓覺可以墊高1-2個枕頭瞓，令到個夜間眼壓咧會控制得好啲。其次咧就係如果病情有一邊係比較犀利啲嘅，即係青光眼嚴重啲咧，我哋通常盡量避免側住嗰邊瞓覺，即係側身咁樣。咁因為都會令到嗰邊嗰個眼壓短暫咁樣升高，咁同埋都避免趴喺度瞓啦，或者長時間擲住隻眼咯。夜晚瞓覺咧最緊要即係保持規律嘅睡眠啦，咁就可以令到我哋視神經嗰個血流更加好。特別注意咧就係如果本身有呢個睡眠窒息咧，我哋都好建議要去處理呢個問題，因為夜間嗰個供氧咧對視神經個健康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嘅。我哋都好建議咧，平時做多啲帶氧嘅運動，咁即係意思咧就係一啲好似緩步跑啊，或者一啲急步行咁樣，會令到我哋心跳加速或者出汗嘅咧，呢啲都係對視神經嘅健康非常之好嘅。不過要特別注意咧，就係一啲特別嘅姿勢，譬如一啲瑜伽倒吊嗰啲姿勢啦，或者舉重啊，呢啲需要閉氣嘅姿勢咧，都盡量避免，因為咁樣會令到我哋嘅眼壓短暫咁樣升高，對視神經就唔好嘅。咁頭先講嗰啲瞓覺姿勢同埋呢個運動咧，都係一啲輔助性質，咁亦都唔可以完全代替藥物。咁我哋都建議40歲以上嘅人士，盡量每1年1次去眼科醫生嗰度進行檢查，確保視神經線嘅健康。醫生咧會根據青光眼嘅類別啦，病人嗰個青光眼嘅嚴重程度，同埋本身身體有冇患有咩疾病，去決定要開咩藥水，同埋要用嘅組合。病人咧一定要持之以恆咁樣穩定咁樣去滴嗰啲藥水，如果唔係咧就發揮唔到佢嘅功效嘅。咁譬如本身係1日1次嘅，咁我哋就盡量係隔24小時；如果1日2次嘅，就盡量相隔12小時去滴嗰個藥水，咁樣就會發揮到最好嘅功效嘅。如果真係唔記得滴藥水咧，我哋通常會建議一記起就補翻滴。咁但係如果真係好近下一次要滴藥水嘅時間，咁就直接下一次滴翻1滴就得啦。千祈唔好因為過咗時間就補滴2滴咁樣就係過多嘅。環境同埋光線咧，的而且確係會影響到眼壓嘅。青光眼咧係一個視神經線萎縮嘅疾病嚟嘅。咁視神經線喺我哋眼球嘅後面啦，負責運送呢個我哋眼球接收到嘅信息去到大腦，咁先至睇到嘢。咁房水咧就係決定我哋眼壓嗰個程度嘅。房水咧就係喺我哋呢個後房嘅睫狀體細胞去到製造，咁經過呢個嘅瞳孔，我哋就會去到呢個前房。房角嗰度有一啲網狀嘅細胞咧，就係負責去通返去我哋血管，令到呢啲嘅房水去排出。咁青光眼患者通常就係呢啲嘅網狀細胞有啲嘅阻塞，令到嗰個眼壓升高，咁造成青光眼嘅。喺光線不足嘅情況下咧，我哋嘅瞳孔係會擴大，咁會令到我哋嘅前房角收窄，引致呢個急性嘅青光眼。咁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疾病，有機會致盲嘅。同時，如果長期使用眼睛去睇電子屏幕咧，我哋嘅眼部嘅肌肉都會收緊，令到我哋會有頭痛嘅情況。咁如果喺好光嘅情況下用電子產品咧，亦都會令到眼睛唔舒服，肌肉亦都會疲勞嘅。咁所以太光同埋太暗都係對眼睛唔好嘅。如果要長時間使用電子產品咧，我哋一定要喺光線充足嘅情況下使用，同埋咧都要謹記我哋要俾眼睛定時休息一下。譬如有20-20嘅規則啦，例如隔20分鐘，我哋就用20秒去放鬆望一啲遠嘅嘢。咁樣都會可以保障到我哋眼睛嘅健康嘅。喺
喺飲食方面咧，我哋會建議青光眼患者盡量食一啲原形嘅食物，即係冇加工過嘅新鮮食物。咁特別係一啲含有優質蛋白質同埋一啲奧米加3嘅營養素，譬如魚類都含有好豐富嘅呢啲嘅營養。其次咧就要特別補充維他命 A、B 同埋 D， 因為呢啲都係對視神經特別重要嘅。咁其次可以補充一啲我哋叫啲營養素，譬如一啲鋅啊、硒或者一啲鐵質或者鈣質，咁呢啲都可以喺一般嗰啲補充劑嗰度咧可以攝取到嘅。青光眼患者咧，盡量避免攝取一啲過鹹或者即係太高鹽分嘅食物，因為呢啲咧都會令到我哋嘅血壓上升，而會影響到我哋視神經嗰個血循環嘅。咁另外一啲加工嘅食物，譬如即食麵啊、餅乾啊呢啲都盡量少食。另外咧，咖啡同埋濃茶都含有大量嘅咖啡因，咁呢啲都會令到我哋嗰個眼壓短暫咁樣上升嘅。所以我哋建議咧就唔好一次過飲大量嘅咖啡啦或者茶，同埋每日咧都係適量咁樣攝取就好啦。咁其次就係飲水，雖然對身體係好有益處嘅，但係因為有青光眼嘅患者，我哋希望嗰個眼壓可以盡量保持穩定，所以每次咧都希望係少量咁樣飲水。就會比一次過大量飲水會好啲。市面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家用眼壓計，呢個咧都可以幫助患者喺屋企多啲了解自己嘅病情，知道眼壓嘅變化。因為眼壓咧喺我哋青光眼嘅檢查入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咁如果可以了解到日常生活唔同嘅生活習慣影響嗰個眼壓嗰個變化咧，無論對患者同埋對醫生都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咁而覆診嘅時候，如果患者有自己喺屋企度咗嘅眼壓，我哋可以更加掌握到患者嘅病情，因為有時始終喺診所同埋喺出邊或者夜晚度嘅眼壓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市面上嘅家用眼壓計咧係代替唔到專業嘅儀器同埋定期嘅檢查嘅，咁所以如果有問題嘅咧，都係建議定期咁樣去追蹤同埋監察病情，同埋得到適當嘅治療去控制呢個病情，而保護眼睛。青光眼咧係冇得根治或者斷尾嘅，因為好似血壓高一樣咧，我哋嘅血壓都要日日食藥先控制到個病情。咁眼壓都係一樣，都係要每日去治療，咁就控制住咁樣。咁但係就而家我哋有好多新嘅治療方法啦，同埋好多選擇。咁所以咧只要有效咁樣去控制住，同埋及早發現呢個病咧，我哋就可以去好好咁樣控制佢，咁就唔會影響到患者嘅生活質素。